大家望唔望到啊？啲料係好足、好足、好足，而且唔係油，唔係淨係得油啊。佢仲 OK，要係好多嘢係俾你食㗎。係啦，佢用咗係菜籽油嘅，佢又有蘿蔔乾啦，又有嗰個魚乾啦，仲有嗰個豆腐乾啊。係啦，加落去咧，佢係一個少少微微嘅辣嘅啫。就咁攞個 XO 醬，我咁樣去食嗰一粒燒賣啊！我用呢一個去食呢一粒燒賣，對，不得了，不得之了。不過大家要留意多一點啦。今日我哋介紹呢個 XO 醬咧，佢特別之處咧係素 XO 醬。係 OK， 素 XO 醬冇五辛嘅。OK， 如果食素嘅朋友一定知道啦，咩叫冇五辛啊 ？OK， 冇蒜、冇葱、冇洋葱、冇橋頭、冇韭菜，因為呢啲係比較濃味嘅嘢。就為之五辛嘅食物。點啊？個味道係咪好香啊？香好多嘢。佢香而不辣喎。你無論所有嘅點心啊、雲吞麵啊、烏冬啊、煮粥啊、煮飯啊、炒菜啊，跟住你新年我哋咪好多嘢嘅。你要去調味嘅時候咧，可以唔使成日落鹽嘅，同埋佢個味道咧，佢無論係素與唔素咧，我唔覺得佢個味道有好大嘅分別，因為都係好嘢味，同埋都係好多嗰個味道喺度。